元宵節快樂啊！今日正月15啊，不過落雨出邊。好啦，呢劈咩嚟嘅咧？呢個名堂叫建材花水。我本來咧係一隻元寶嗰啲啊，一隻頂嗰啲元寶啦，係一個年糕嚟嘅。咁咧妹妹咧就叫阿妹去煎年糕。咁咧阿妹妹就同姐姐講嗰時咧就去 steam 年糕。咁咧就阿姐姐就攞咗嚟 steam 啦。咁變咗咧 steam 完之後咧呢劈嘢咧就本來一嚿金元寶就變咗。哇！出晒水咯，食唔食得嘅呢啲咩？可唔可以做啲湯圓嘅餡咧？未知嚇，可以其實可以做啲我覺得唔好嘥咗。我頭先試咗一啖啊，變咗一皮嘅。自己包湯圓我試下先。好啦，入正題啦你，唔好見呢個失敗品，我幫你擺埋一邊啦。漿糊筆咁咯。哥哥可以留翻嚟做漿糊，喂，唔使買漿糊筆，喂。黐線，野蟻啊，走啊！